係啊，屌！掂開波，我哋開波咯喎，嚟料開始。好，咁呢個禮拜咧，我哋係 Game Meet 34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可以講一講上個禮拜。咁咧，我覺得簡單啲咧，呢個禮拜咧可以講下講下大家啲分數，跟住講下大家個陣，咁啊開始講下上個禮拜啲比數嗰啲啦。咁呢個禮拜咧，其實有少少搞笑嘅，因為咧我哋上個禮拜仲笑緊嘅，因為咧呢個禮拜咧我哋有4個人啦。咁阿大生啦就早2-3個禮拜都唔喺度嘅。咁啊有我同阿基斯同阿 Jeffrey 啦，仲有啦。咁跟住咧上個禮拜咧，阿基斯又用咗呢個BB 嘅 bench boost 嘅，我就用 free hit 嘅。咁結果咧就俾阿 Jeffrey triple captain 最高分嘅。咁我哋呢獎，咁我哋首先望望佢嘅陣先啦，係威水嘅100分。阿 Jeffrey 先生，你等陣先講下你上個禮拜個陣容先。嗱，而家我開俾大家睇下，126分啊！你第一次過100分好似係嘛？係啊，第一次過100分。佢 triple captain 啫，簡單直接下撚39分。咁我諗大家可以睇下佢嘅陣先。上個禮拜最威水咧，其實應該係傑斯位置20分。入3球啊！入3對搬嚟啊嘛，好似係嘛？係啊，對搬嚟。你有冇睇咧？冇啦嘅，嗰日係睇緊邊場咧？嗰日係2場嘅。嗰日係睇緊呢個位置你冇睇喎，你係事後我哋好似喺 group 度講你先知。係啊，嗰日睇緊利物浦啊，利記佢絕殺啊嘛，嗰下。係啊，絕殺啊！佢好彩啦，講真，其實愛華頓仲要係我嘅雲迪克絕殺，你話我係咪真係行運行到落腳趾尾？你真係行運唔係講笑。我想講，其實利記嗰場愛華頓主場嚟嘅，愛華頓係踢得好啲嘅，好老實講。係嘅，嗰日係愛華頓踢得好啲嘅，因為愛華頓嗰個主場啦話晒，同埋愛華頓依家哇真係有機會爭去踢呢個歐霸，甚至歐聯有冇機會。不過如果呢場波輸咗愛華頓，就應該爭歐聯機會就冇乜機會。其實歐聯打完呢一個一波之後咧，就基本上就應該前5都大致上，我諗都定一定啦啩。嗱，而家係咁樣嘅，我哋可以睇到，依家利記第5啦，55分。其實白禮頓都第6噶啦，依家50分。係。跟住般尼茅夫49。哇，車路士第8啊！唔好提啦。其實如果車路士咧講嗰個失嘅分數咧，依家應該係落到第10噶啦，已經。即係如果失分啊？咩意思啊？佢第10啊？即係如果白禮頓同埋愛華頓，你講失分第11啦。啊，第10啊，第10應該係第10 ，OK， 第10。第10啊，咩啊？你新特蘭3分。第11喎，係。如果講失分嚟講，真係如果咁唔好彩，咁我覺得希望唔會發生啦。因為下個禮拜白禮頓對曼聯，邦福特對曼聯，即係話如果白禮頓、愛華頓同埋新特蘭下週係贏波咧，咁因為34場，第34場嘛，咁啊可以正式啊爬咗車路士頭，車路士正式可以落下半版嘅冠軍。唔止啊，水晶宮如果攞晒2場嘅話，都過車路士啊！如果你計失分嘅話，哇！喂，唔好再嚇呢度嘅車位啊！喂，好擔心啊，大佬。有咩擔心？都話佢哋下年專心聯賽咯。都似啦，啱啱炒咗4眼仔，有乜擔心啫？炒咗隔年啦，依家吔招啦，要佢。我睇個陣容啊，我拗晒頭啊！嗰晚我有睇噶。我睇咗半個鐘，我瞓覺，我真係搞唔掂，真係。古尼亞打右翼啊嘛，係嘛？好似係嘛嗰日。佢黐噶，我想講佢個陣容係，總之我覺得抵炒嘅，講真，真係抵死嘅。你睇下最近5場車路士，全部都係紅色。係打破呢個自1912年以來嘅紀錄，車路士聯賽5連敗兼0入球，當年係鐵達尼號沉沒嘅日子。係我哋中國係我哋中國推翻滿清政府嘅日子。下場對邊隊啊？車路士可以創歷史啊！可能真係創會咁多年以嚟第一次啊！6場衰波0入球。等先，下場係嘛？對列斯喎，唔係呢個係足球嚟嘅，要睇下對邊隊。對森林喎。對森林咩？
係啊，下周聯賽對森林啊，5月4號。對森林都哇唔易踢喎。哇，不過主場斯維治哇，其實最尾4場車路士，喂，有冇機會直落縮晒咧？佢縮對森林、對利物浦、對咩分熱刺、我唔知有咩分對別。新特蘭。即係對於我哋嚟講，喂講真啦，你車仔你唔係踢歐聯啊，你踢唔踢歐霸，對於我嚟講完全冇分別咯。好老實講。都有分別嘅，因為車路士而家負債好高咧，佢冇歐洲賽踢就真係都撲街嘅，都賴晒嘢嘅。因 anyway 啦，為你咪好似曼聯咁咯，今年踢得40場波到，咁你40零場波，咁你冇咗歐洲賽，起碼嗰度都10場8場主場啦，咁都爭好遠嘅財政度，仲未計獎金，所以應該其實係要爭去踢嘅。咁我車路士有個好處，佢依家足總杯都叫糊，咁可能最尾車路士落到10鳩幾位，贏個足總杯，拆翻個歐霸都唔出奇嘅。唔係，其實佢下年專心聯賽咪好咯，我即刻買車路士冠軍。OK，好啊，可以講我知。可以講埋今週仲有其他咩啊？熱刺啦，熱刺都繼續要追擊熱刺噶啦。熱刺今週對住白禮頓，就好唔好彩咯，我覺得呢場波真係，我有睇啊呢場。但係佢有啲好有火喎，買車路士冠軍，不如買阿仙奴亞軍啦。冇得有得咁買咩？個問題係有得買我都會買啊！我哋呢度只係講翻香港合法嘅嘢㗎咋。唔好意思，因為有一位澳洲嘅先生咧，就可能呢度啲盤有㗎。啲嘢本身撈偏嘅，我哋呢位朋友就所以咩啊？呢度啲盤係有㗎，合法盤嚟嘅澳洲。我哋馬會，我哋係外圍已經，我哋就算到外國嘅合法網，我哋都係犯法㗎。你唔好喺度教我哋啲觀眾犯法啊！好。有先呢個禮拜，唔係其實我想講熱刺有啲火嘅喎，有火啊熱刺有火啊唔係爭啲熱刺都係贏咯。係有一搏嘅喎。我想講，如果你 free hit 嘅話，其實拜頓熱係射個靚波啫嘛。係熱刺教練應該要明文禁止，以後入波唔撚準除衫。佢哋入波除完衫咧，通常都係閪嘅屌。喂，你覺唔覺咧 Jeffrey 咧呢個禮拜咧攞咗8鳩幾分之後咧，個人風騷咗，我個個禮拜咁好似風騷騷嘅，咗。你係有啲期待呢個禮拜 show off 自己啲分嘅，好老實講。都冇嘅。禮拜係有手時啦，跟住之後係嘛，即係到嘅。屌講真，不衰你開添啊啊！俾你好因為我哋呢意思啲勝利球迷嚟噶嘛，大佬。叻一陣。嗱，而家開 Jeffrey 個陣先，再大家睇126分。再欣賞多次，我哋再欣賞多我次。都係第二名咋，唔係 Jeffy 係識波嘅。識波，我覺得第二名就我哋阿表弟先係最高分啊，129好似係。你台基斯越追越近啊，10幾分你。我想講你呢個禮拜咧，除非我想講咧，呢個禮拜其實某程度上我覺得係決勝負嘅，睇眼光。呢個禮拜真係好。我真係冇乜，一陣間再傾。係呢日嗱，我覺得咧基斯某程度上咧，嗱今晚條咧可能唔 share 出嚟住，點半之後先，費事俾表弟睇到嗱，我怕咩啫？係其實冇啊，佢一定唔會跟我嘅，表弟好撚係我要跟佢啫嘛。我俾阿基斯抄喎，你知唔知好嬲笑？佢話基斯抄喎，跟住話好啦，我啦類似啦，跟住 send 個陣出嚟，全撚係上個禮拜嗰啲隊咯，全部打屌你老母串撚到。anyway， 我哋睇一睇先嚇，睇下 Jeffrey 有威水嘅 Triple Captain 贏咗我 free hit，再贏基斯 bench boost。咁啊，大家睇到呢個禮拜咧，嗱佢最主要傑斯位置係高分嘅20分，係威水嘅。咁跟住如果佢 Triple Captain 傑斯位置，佢60分嘅咯。哇！你有冇咁好眼光啊？傑斯位置啊，你冇好話嚟真。不過我覺得今個禮拜最 surprise 係阿 Ryan 仔咯，2場波都有貢獻咯。呢個都係走到咯。同埋阿車路士都有助攻嘅，拍到好在2場都真係收咗翻屋企瞓咗覺。如果唔係，我個估下都出唔翻嚟嘅。 7分嗱，佢一場佢咪入波啊？佢入波啊！佢入波，佢入波，佢咪射死咗車仔咯。入屎係啊！喂，其實嗰場波我都有睇咗少少，嗰日係夜晚嘅嗰日，我係車仔應該好啲嘅，車仔踢得好啲嘅。
應該講個車仔係睇得好啲嘅，不過真係埋沒啊！真係加拿曹加戴立呢個真係今個，如果完美解釋晒車路士今季點解即係依家踢到呢個階段，點解個成績會係咁樣，話晒俾你知嘅，真係買錯人咯，咪就係同你講。就車仔閪呢幾場啫。祖帕度唔 fit，你如果上場對曼聯，我覺得祖帕度出應該都唔會咁差咯。你戴立你真係爭啲。唔係，其實依我想家講之前佢哋啲人已經係講咗啦，今年車路士幾個重點收購，戴立、傑廷斯、艾斯迪方同埋加拿佐，就艾斯迪方有2球，加拿佐有1球，戴立有1球。呢傑廷斯係直情零入球嘅聯賽，呢4條友計埋得4個入波嘅啫。咁基本上你前線真係好在今年真係叫做係靠住阿柏度嘅，真係頂住，跟住所以先可以保持到即係拗到依家呢5場先失利咯。咁所以其實你話車路士即係呢5場嘅失敗，其實都係多謝曼聯啦，送咗阿勇敢的加拿祖俾你哋，同埋你哋又搶咗我哋嘅大立咧，本身我哋買噶嘛。其實戴立本身真係唔係差嘅，不過真係喺車仔真係睇到成個屎咁樣。其實佢唔係好差㗎，好老實講，佢本身個質素，我自己覺得嘅呢個。但係冇啊，佢都冇乜機會，好老實講。阿戴生頭先，我頭先撳入去睇咧，天巴而家轉咗個 status 係ankle injury unknown return date 喎。紅色啊，真係紅色啊！邊個啊？天巴咯，巴唔係啊嘛。OK，佢原本差5% 踢到㗎。而家冇紅色啊，直情唔啦係啊嘛。要諗啦咁。你撳你自己個 team 咪知。你撳你嘅自己嘅 team 俾人嚟睇下咪知咯。係啊，紅色真係紅色喎，真係 transfer 係佢真係紅色喎，咩？咁等下可以傾下邊個後衞啊？轉頭傾呢個可以，轉頭傾。咁呢個禮拜咧，我想講下咧，Jeffrey 固然高分啦，其實佢 Triple Captain 高分過我哋係有啲 O 嘴，好老實講。我記得上個禮拜我哋錄片嘅時候仲笑啊 Jeffrey 話希望 Triple Captain 可以追到我哋啦，唔好差咁多分啦，咁樣點知佢126分，咁大家睇到啦。其實佢呢個禮拜基本上都係你除咗斯曼游叫做係冇貢獻係啦，其實你其他全哪部都攞到分嘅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唔係同埋個重點係佢出一場嗰啲都高分。係啦，冇錯。係啊，佢出一場，譬如估下啦，佢依家頂咗阿祖帕度啦，傑斯位置20分就冇嘢講啦，呢個真係。係啊，佢阿般奴跟住咪雲迪克咯，雲迪克8分，雲迪克8分。般奴雲迪克，般奴都唔係好高，但係都好過大佬有個2場攞2分嗰啲啊！屎啦！佢而家講緊棚。嗱，講真啦，你一場唔係你，如果你話你上週你係搞嗰個咩1週雙賽，即係你壓住咗個車路士嗰度，就真係喊出嚟嘅。我想講上個禮拜咧，如果你 free hit 嘅話咧，或者你壓車仔咧，2個係好合理嘅，點會唔壓2個或以上咧？講真，邊個知道祖帕度唔出啫？第一唔出啦，但係祖帕度叻過爬馬喎。祖帕度你真係唔出啊嘛，大佬。爬馬屌你踢一場唔踢一場咩意思啫？我 cap 仲衰過踩草啊！anyway 啦，唔緊要啦。咁即係話Jeffrey 你見到大家126分，咁其實佢Triple Captain 佢 cap 咗下撚嘅39。唔係最癲咧，係3個後衞咧都各自有入波貢獻咯，我覺得。佢有入波咩？新尼斯？佢有助攻啊，新尼斯有助攻啊。佢俾個波幾撚靚啊！喺中場一個轉身推2步，俾個直線落去啊，歪人仔睇到 O 撚咗，睇到個波精華，黐線，威水嘅。咁所以咧，阿 Jeffrey 呢個禮拜係高分嘅。咁冇嘢講啦，最高分係佢。咁第2高分咧都唔係我。唔係啊，最高分唔係我啊，最高分係表弟啊。表弟佢即係講緊我哋幾個。我哋4個係最高分係我啊。咁第2高分咧就係大生啊，10分係咩事咧？大生係 free hit 嘅。
佢 free hit 嘅，咁大家睇個陣啦。試完咧，佢個陣咧就我睇下先咯。其實你係同我陣一樣喎，原本係嘛？但係你 cap 下輪。第三，好似係喎。我後衞有啲同你有啲唔同啊。哦，佢個位置有啲唔同啊。我後衞嗰條線同你，我後防嗰條線同你完全唔同咯。同埋我係好彩，左路拍到冇出之後，我個後衞補上佢有分咯。哦，百里頓嗰個啊？兩場都 clean sheet 啊嘛。哦，混客機啊！佢唔係兩場 clean sheet，佢係有一場有助攻，有一場 clean sheet。2-2啊，不過佢有助攻嗰場，臨尾佢有 defcon，係啊，佢有 defcon，所以就好彩咯。你呢句好彩，但我聽到你個語氣有啲係覺得係有少少囂喎。唔係抄功課嘅，係抄功課嘅，不過就抄得嚟又唔會抄得咁，即係錯嗰啲就唔好抄咁多咯，都錯咗少少噶啦。上咗咧，唔知點解咧，列斯聯嗰個後衞曾士田咧有19分。佢入波啊？掛啊嘛，係嘛？表弟有揀嘅入波，係倒掛。入波係咪嗰個咩 Justin 啊？係啊，我睇住佢倒掛。其實表弟真係叻，我想講，表弟真係好犀利。我瞄撚住阿表弟嗰陣，跟住撲街 Justin，屌你部倒掛，使唔使咁撚靚啊？跟住我都唔撚想睇落去。點解會？唔係我想知道點解好似佢寫啲劇本咁樣似，好似我唔知佢個劇本係級機師嘅喎。其實佢即係完全冇人會諗到嗰啲嘢，佢會諗得到喎。咁人哋可能真係入做功課。嗱，表弟嗱，如果你有睇節目而家聽住啊，嗱，我係知，其實咧喺我嘅角度咧，我係想基斯贏你嘅，我唔想你咁囂。即係基斯你影撚住個雞頭，我唔係講笑。我諗俾阿表弟嚼撚埋咧，我哋最後一塊拼圖我係知。因為其實表弟今週係真係已經蝕咗啦，佢 bench boost 3件0分。係咩？其實佢係啊，佢 bench boost 唔係話真係用到嗰個 cheap 嘅用途啊。佢其實呢場波唔 bench，佢讓咗啦已經。係喎3件0分啊，佢 bench boost 3件0分，佢都129啊！你真係吹爆啊！真係。咁如果佢真係呢3個都攞埋分嘅，真係成差唔多挨近。如果佢 triple cap 下啦，即係如果佢用 triple cap 下啦，應該成140分到嚟啊！哇！你望下佢後位19、12、13、13啊！黐線嘅真係爆啊！唔係，但係佢都係衰，同你一樣咯，衰咗樣嘢咯，衰咗爬馬度咯，爬馬又冇話衰，人哋又揸爬馬，我又揸爬馬，人哋120幾分。其實你冇嘈啦，你而家咩事啫？我下次功課都唔諗俾你抄壞先，我睇你出邊嚟。其實我後衞幾似喎，同佢都係差2個啫嘛。係啊，你同房祖名都好似樣噶，個老豆唔同噶嘛，老豆叫成龍噶嘛，屌你！好啦，我哋繼續下一課。你自己講完，你自己都唔好意思，真係。咁跟住之後咧，等下先嗱，咁跟住我講下。我嗰陣先咯，我高分個基斯，因為高2分。我高2。好叻啊！你好叻啊！基斯都係 free hit 啦。咁呢個禮拜你係喺到邊度咧？我嚟喎呢個 sorry。嗱，卓基我覺得揀得靚啊，卓基揀得靚啦。都幾靚嘅 defence 嚟。啊，斯曼有條粉腸，我想講，不過大家都有，你冇啊咩？係。Scott 我搏唔到呢下，真係嘅。你支持咗灣人仔咁耐，你今週放棄佢啊？大佬退咗啦，低㗎！我想講，你記唔記得係同我一齊生啊？你仲好講。嗰條女最正嘅時候，我哋溝唔到啊！你記唔記得啊？係。你中意喂大佬，鬼唔點知你留住啫？我 Scott 嘅嗱，呢個禮拜其實講真，我係嗨喺呢個爬馬度嘅 cap 佢最差。最差嘅結局係呢個球員攞2分，你 cap 咗我拍到都好多啦。我 cap 咗我拍到，我下撚啦，大佬。係啊，我 VC 下撚啊！最差嘅結局佢踢一場，要輸一場啊！即係嬲到趴街，咁啊98分，但係都唔係差啦，即係喺我哋度就排第5啦。因為有3個列斯後防啦，主要就係。嗱，因為講真，列斯後防我係搏到嘅，我覺得至少有一場呢樣嘢係做到嘅，咁我覺得 OK 嘅。
呢個結局係 O K 嘅，咁雖然唔太低分啦。咁亦都我覺得都冇乜好講㗎啦。咁最後就睇望埋基斯嗰陣先。咁我覺得咧，因為呢個禮拜咧，我都要騰空啲時間講 free hit 或者呢個禮拜點樣做，因為呢個禮拜其實都緊要嘅。我最後講一講。咁啊，到阿基斯搞6分啦。呢個禮拜你係嗱加比爾0分啊，真係冇計啦對曼城。跟住我想問阿超係咩事啊？阿超咪冇事啊，咪就輸波咯冇係失兩球咯，係啊，唔係但係都好，仲要係反得，係唔係但係都好消息，起碼佢正選先啦，好過我哋之前換佢翻嚟佢淨後備啦，係咪先？好老實講，咪一樣，咪1分，都係是但啦。唔係我係好彩嘅，我好彩祖奧巴度冇出，咁啊，我都係 cap 撚咗祖奧巴度嘅，跟住之後就去褪翻落下撚度。如果唔係我係再閪啲嘅。跟住呢個禮拜，但係我想講有一樣我想講喎，維拉係彈緊嘅。係啊，羅渣士入翻波啦，但係屈堅斯再癲啲，兩入波一助攻，係啊，係，但係維拉係彈緊嘅，係對版翻嚟，呢個係大家係啦。我覺得個人覺得啦，維拉依家喺聯賽嘅彈緊，佢只不過係為歐霸杯做準備。我覺得艾美利開始喺聯賽會收工嘅。主力爭歐霸，但係佢58分啊！你係好難定㗎啦。其實你依家前5基本上大定㗎啦，前5定㗎啦。係你話利物浦佢仲有機會，但係好老實講，後邊嗰啲隊唔會贏得晒5場波嘅。係，佢定㗎啦，因為你依家咧佢後第6嗰隊咧係白里頓啊嘛。佢利記打少場嘅，你望下。係，其實如果你話講後邊唯一叫做有少少機會可以衝到上嚟咧，係賓福特，同埋賓福特，但係賓福特唔識贏波啊，過5場都係啊，好公定冇啦。呢你反而你睇白禮頓好過啦，你睇下5場贏咗4場。其實你話如果利物浦下場贏，其實亞灣都係8分距離。都遠㗎啦，其實因為你而家你38周你執翻4場嘅啫嘛，打埋下周唔計，即係大家34嘅話，都追4場追8分係都難嘅，所以而家其實聯賽嘅重點只係去幾個 point，就係去翻冠軍同埋降班，同埋就6-7咯，6-7都爭得緊要嘅，6-7都誇張嘅。其實你話6-7你去到12嘅，去到13嘅水晶宮，我覺得都仲有機會上到6-7嘅，因為水晶宮打少2場43分，其實都仲有機會可以上到6-7嘅。係啊，唔係，但係仲有一樣嘢要 fact check 嘅，就係我好似睇到話，如果維拉攞第5，但係贏歐霸嘅話咧，第6歐聯即係第6會入到歐聯咯。我唔肯定。好似係啊，係啦，係啦。佢第4贏歐霸就冇嘅。嗱，係啦。我唔想神預言啊，但係通常啲咁有運仔嘅嘢咧，車仔係有機。算啦，車仔係有機，通常咧車仔好撚有運。你遲啲就知。咪睇下，冇諗太多咯。依家換咗另你俾希望我㗎，有冇啲士氣波咯？睇下車仔真係，其實都唔係後有撚士氣。咁係冇乜嘢，係咁樣先嗱。咁我覺得簡單啲講講，其實大家個陣都睇到啦。咁我覺得咧，呢個禮拜咧反而重點咧，我想基斯都講下。因為應該我哋在場所有人咧係得基斯 free hit 嘅啫。係啊，因為你哋用咗啦嘛個 free hit。用晒冇錯啦。咁咧，我覺得呢個禮拜比較緊要，我覺得要聽基斯講嘅就係講下嚟緊下禮拜點部署。因為我覺得呢個禮拜 free hit 咧，都其實好多人都用嗰張卡，但我睇我哋個 lead 同埋其實即係你話如果真係正規玩嗰陣咧，其實好多人都留 free hit 呢個禮拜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基斯可以講講呢個禮拜反而你點部署？我覺得可以。其實冇乜，講真冇乜嘢好講嘅，就係 free hit 咯。咁 free hit，咁你冇嗰6隊波，其實你個選擇唔多。咁其實就阿仙奴對紐卡素啦。係。咁正路咧，啲人就會 triple 阿仙奴嘅正路嚟講。咁但係我
對阿仙奴就真係信心不大。咁即係依排又閪啦。咁但係我真係唔知啊！我而家其實都50-50，我都未揀定嘅。其實我係咁加比爾我就冇啦，冇有即係繼續擺喺度啦。跟住之後我又諗緊約基尼斯嘅，其實。但係佢有機會出知嘅喎，你搏嘅啫喎。我知啊，係好薄㗎，其實，所以就諗緊咯。咁呢個就係啊，咁所以呢個就阿仙奴嘅情況啦。咁同埋我想講就係紐卡素閪咗咁耐啦。咁我想講要記得一樣嘢就係紐卡素冇搬 G 同埋有搬 G 係兩隊波嚟。哦，跟住而家係啊，跟住而家搬 G 出翻嚟啦。咁所以呢個都咩嘅，所以呢個都係咯。不過阿仙奴好似唔係咯，上次對紐卡素，屌你又係個球證幫佢先贏㗎嘛。咁所以我真係唔知啊。咁呢個我信心不大。咁維拉就好似有少少好似啱啱 Jeffrey 講嘅情況啦。其實佢可以即係其實佢都有啲收腳。咁但係個問題係又好似狀態又好翻。阿屈堅斯好似又 fit 翻。咁其實我覺得維拉就我覺得好睇阿屈堅斯喎。調翻轉，即係屈堅斯一入波咧，維拉好似就維拉就好似好順嘅。咁所以好似係綁埋一齊咁啊。咁呢個就你哋喎，你哋對屈堅斯咧好多期望嘅喎，之前冇一次係成功嘅，期望咗一個禮拜啫，好耐之前啦。唔係阿苦主啊，昌榮啊，一個禮拜啊，嗰陣時阿基斯揸住阿羅渣士，我真係屈堅斯，兩個孖寶鬥。係啊，勁正，1分都要一齊攞。屌，跟住而家屈堅斯入翻波，跟住羅渣士咪又入翻波咯。係啊，係3分喎，吹緊爆喎，唔係講笑嘅真係。係啊，唔係，但係其實今年創造機會嚟講，係阿羅渣士創造機會比阿屈堅斯好似係排頭3嘅。跟住係咯 ，anyway 啦。咁總之就係所以你講 free hit 嚟講就維拉屈堅斯可以諗咯，但係我就對佢唔失波就冇乜信心。咁阿 Wilson 就其實 Wilson 係 good pick 嚟嘅。咁一來主場啦，二來就係佢而家好似唔係出路爾茲美尼斯啦，咁所以應該可能有12碼射嘅。如果路爾茲美尼斯冇出嘅話，咁其實 Wilson 係 OK 嘅，咁但係我就未必會擺佢咯，因為其實我覺得好多選擇啊，係啦。咁呢個維拉同富咸嘅情況啦，咁跟住新特蘭同森林啦。其實新特蘭我想講，我之前都有提過，其實我覺得新特蘭係有少少閪嘅，即係其實近呢排都有少少閪，但係我睇下咧，原來呢5場佢都有贏2場。又好似又未閪得晒，但係森林都 fit 嘅，咁所以呢個又係搞到我50-50，咁所以就我有諗過傑斯位置咯。OK，係啦，今啦，我有諗咧應該就呢一周對新德蘭咧，應該戰意係我諗係200%甚至300噶啦，因為佢贏埋呢一場咧，佢39分咧，開落上岸噶啦，後邊難踢㗎。係啦。係啦，冇錯冇錯。呢場真係我估係300%，森林係諗住係呢場食噶啦。咁所以我覺得森林係，如果你問我，真係我都好睇好森林呢一周嘅表現。呢個我同意嘅，所以我傑斯位置我真係會諗嘅。俾條小路你行啦，熱刺對狼隊啊嗱，上場踢得咁好，呢個唔使同我講啦，我已經同咗阿石頭講心水係熱刺，呢個我都想講。因為上場其實真係見到熱刺有火嘅，上場係見到真係有火嘅，其實真係爭啲贏噶，佢有啲唔好彩，即係有啲天王我也感覺，但係其實真係我而家睇翻個情況，韋斯咸比較真係難搞啲喎個感覺。anyway， 但係講翻熱刺隊同埋狼隊係真係差到不得之了。上場我冇諗過佢係俾韋斯咸炒4-0，即係我冇諗過佢收到，係啦，即係已經係放到咁嘅時候，咁我覺得 A 馬狼隊係都幾合理。咁所以熱刺其實都係重心之選咧，其中一個。即係同埋邊三個啊？熱刺另一方面就係 differential 啦，即係熱刺應該未必多人揀嘅。咁你啱講邊3個就係，其實我覺得就係。都係後衞都係嗰2個啦，一係就 Pedro 啦，一係就Poro 啦，一係係啦，一係就 Poro 啦，一係就 VDV 咯，雲迪芬咯，係啦，但係就 Poro 就理論上威脅大啲嘅，咁但係其實我就應該唔會揀熱刺嘅後衞，
係啦，我應該唔會揀，即係我覺得佢就算咩都好啦，我覺得未必有 clean sheet，即係咯。anyway，咁跟住中場就一定係西蒙斯啦，中場一定係西蒙斯啦，我覺得，即係佢係算最大威脅噶啦，我覺得成個熱刺比較創造力啲佢。係啦，佢就最大威脅噶啦。咁前邊就可以搏下蘇蘭基咯。咁當然有一個就係你之前嘅心水啦，高路姆瓦尼啊，識啲嘢啊，有貨。佢最近去咗邊啊？有冇啲差？啲差場正選㗎，保底2分。要正選咩佢？正選，冇人知啊，兄弟，出我都冇人知啊！你嗰陣時嗰個道陀加高路姆瓦尼，嗰陣時咁新嘅型號好啦，一個最撚出名嘅練馬師加嗰隻馬叫咩名我都唔記得，冇咗啦，練馬師炒咗啦，點搞兄弟？冇啦，邊個炒咗啊？道陀咯，俾人炒咗。佢係正選嘅，佢係正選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就熱刺嘅情況啦。咁跟住之後就韋斯咸對愛華頓啦。咁其實我諗你揀高路，你揀蘇唔蘭係我梗係揀蘇蘭基啦。我講一講阿 Jeffrey 嘅心水係蘇浩華嚟嘅。Richarlison 咩 Richarlison 喂 ，Richarlison 有打唔打得足都成問題。佢未必正選嘅喎，係嘛？咪就正係咯，選就係緊嘅，係嘅咩？好難講。佢唔出泰嚟噶嘛依家。不過依家可能有金州出泰嚟嘅。你猜利神我真係即係咯，你唔穩陣啊，所以我唔肯定啊，真係。係啊，你可以 search 下先嘅，你 search 下先。你真係你成日正選嘅，我有睇嘅呢幾場熱刺，我追住嚟睇嘅。 0分冇上場咩？出都冇出喎，大哥，點樣正選啊？上場0分咩啊？上場冇出咩？上場0分屌喎。實你話真係你嗰啲山拉。我有睇喎，上一場對白禮頓但係世界波啊嘛，3000分。但係你有冇記唔記得？你查你成日有冇傳嗰一球波？屌，咁可能我真係睇幾你記唔記得佢有冇傳個波？唉，係我錯。你記唔記得？你記唔記得佢有冇傳個波先？我諗住哇！我佢個斷波先，你查你神喎。0分。我諗住陰啊邊個啊嘛，諗住陰啊基斯嘛。喂，不過熱刺算咧，吧我都冇諗過佢。因為熱刺講多句，熱刺咧佢阿麥迪神好似都 kind of ready 復出喎，所以其實可能真係唞咗咁耐，講啲生嗌嘢啊！唞咗成季，你而家先攞嚟講。佢個名都話俾你知，嗌氣，你可唔可以再講？佢個名都話俾你知，熱刺夠鐘食藥啦。有師姐講咩？阿齊峰繼續講啊！啲師繼續講。冇啦，跟住之後即係熱刺講完啦，跟住之後下個就係韋斯咸，韋斯咸對愛華頓嘅。咁我想講，寶雲就應該係大眾之選嚟㗎啦，應該好多人都會揀寶雲㗎啦。咁但係我覺得係啦。咁跟住，但係韋斯咸就即係如果你對韋斯咸有信心，其實應該咁講，今個禮拜個思路係即係你，我覺得係你睇好邊隊波，某程度上係即係咁呢個就真係好睇你睇啱邊隊波。咁如果你韋斯咸你係睇好佢嘅話咧，咁寶雲好合理啦。咁另一個你可以諗就係森麥苗，森麥苗都可以諗嘅。之前我哋都提過好多次㗎。咁呢個可以諗，但係我自己個人就覺得愛華頓不嬲啲防守係 OK。咁所以我覺得就算揀佢哋都好啦，即係我覺得唔會入得多波咯。咁所以可能我未必會揀韋斯咸嘅人。咁但係總之如果你睇好韋斯咸嘅話，咁就寶雲同森麥苗咯。咁係咯，跟住愛華頓嗰邊，愛華頓嗰邊就係其實都有幾個啦。咩安迪斯貝利荷爾係啦，迪斯貝利啦，荷爾啦，跟住之後安迪尼啦，同埋我想講阿 Battle 都入咗好多波嘅，其實呢排。個前鋒係啦，個前鋒呢排都入咗好多波嘅，咁呢個都可以睇睇。係啦，咁另外下一場就利物浦對水晶宮，係啦，利物浦對水晶宮。咁我想講理論上利物浦就睇高幾線嘅應該，因為又係諗住水晶宮又係專注嗰個歐協啦，跟住之後又利物浦又爭前5啦。但係我想講利物浦呢排係冇乜入球能力嘅，真係。咁所以就我係麻麻地。
係啊，其實佢冇乜入球能力嘅，咁所以就我可能會擺雲迪克咯，可能會擺雲迪克咯。咁跟住因為始終雲迪克就算冇 clean sheet，佢都喺前邊都有好多進攻威脅嘅。咁我應該會揀雲迪克咯。咁至於係啦，最緊要就係呢個啦，沙拿係啦。即係雖然沙拿對 PSG 就後備啦嚇，冇機會出啦。咁但係佢喺聯賽其實有出嘅，咁同埋上兩場其實都有份嘅，即係上兩場都有貢獻嘅。咁所以沙拿其實係一個基本，同埋今個禮拜因為你冇晒貴嗰啲人㗎啦嘛，咁所以其實你一定唔會唔夠錢買沙拿嘅。如果 free hit 啊講緊，咁所以沙拿都係可以係咯，會係可以諗咯。同埋我甚至會諗會唔會 cap 佢咯。因為就一個 defense 做，係啦。你唔係中意域斯嘅咩？你 cap 域斯啊嘛？我域斯我唔會擺咯，我想放。OK 係啊，但係今個禮拜 free hit 就係咯，即係跟住之後咩啊？唔會放啦，域斯暫時我諗，如果你冇 quota 嘅話。係啊，咪最主要係冇 quota 咧，講咗好多次，即係再睇啦，喺呢個下個禮拜再算啦。但係今個禮拜 free hit 就係咁。同埋就我諗加寶都好多人揀嘅，因為如果你基本上都會睇好你。好大路，佢好大路，基本上係啦，應該就好多人揀嘅，係啦。加寶咁我諗就係話，如果你睇好利物浦嘅話咧，應該就都係呢幾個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睇好利物浦嘅話咧，咁你不如搏埋伊薩啦。我真係覺得你可以當 differential， 因為其實沙拿我話咁，如果你 free hit， 聽唔到。沙拿你唔搏？唔係啊，我唔係講我自己啊，沙拿我會啊，應該我會入啊，沙拿應該。咁直冇你如果 free hit 一定會沙拿噶啦。係啊，因為始終上限高嘛。我都話我甚至可能 cap 佢會。係啦，冇錯啦，我覺得正係啊直播嘅。係啊，我甚至可能會 cap 佢，但係我純粹講緊啲人如果睇好利物浦嘅話，其實甚至可以搏埋伊薩都 OK。你話掂你錢一定唔係問題。佢唔平嘅喎，佢唔平嘅喎，我想講。佢唔平啊，但係你因為你一定唔會錢，一定唔係一個問題嚟㗎。你今個禮拜 free hit 係啊，一定唔係一個問題。即係呢個自己諗啦，即係真係睇心水純粹。咁另外水晶宮啲人，我諗大部分都唔會揀啦，係嘛？即係正路應該都唔會揀。但係有一樣嘢嘅，阿沙就對親利物浦都入波嘅。咁呢個就可以睇睇。意思未阿沙？係啊，阿沙就次成日對利物浦都有波入嘅，呢個就可以留意下。係啦，咁最後咧，近呢一兩季都係黑住利物浦嘅，我想講。係啊，咁但係水晶宮而家呢個狀態今非昔比咯，咁所以就呢個就真係又係咯睇心水嘅啫。佢唔係冇實力嘅，都係戰意成迷啦。因為下週有歐洲賽嚟啦，係啊，冇錯。even 阿仙奴真係依家想點咧？即係主場對完紐卡素，跟住就幾日後就作客西班牙對馬體會。呢場係咪流力都唔知，真係冇錯啦，呢個都好緊要。但係我覺得阿仙奴已經冇得流力啊！佢根本就你而家已經俾曼城，係啊，已經俾曼城過咗。去到最尾，阿仙奴真係兩頭唔到岸，真係嚟個即係甩晒碌都唔出奇嘅。其實佢哋一班球員心理壓力都非常大啦，肯定就真係。但係啊，你見到邊個懷斯阿迪達，你見到阿迪達其實啲身體語言已經出賣晒佢，佢係個人已經係勁緊張、勁咩啦，即係嗰日完場啲記者影到阿懷斯，即係完場同啲隊友講 It's not done 啊嘛，即係可能佢啲隊友都覺得唉撲街輸俾曼城收。係啊，就係得懷斯仲。阿懷斯就即係鼓勵翻啲隊友咁樣，所以其實你都側面睇到，其實班波輸咗俾曼城呢場波都好士氣都非常低落，真係擊超大傷啦，傷到 PK， 我想講呢場。係啊，但係冇。但係其實講真，呢場波其實真係可以講多少少。嗰場波其實講真，阿仙奴人哋已經都送咗一球俾你嘅咯，真係。同埋又走甩咗加比爾個紅牌。其實嗰場波阿仙奴即係其實都係走甩咗。其實你話後尾即係啲人有話夏倫同埋阿加比爾拉係加比爾，但係嗰個波點會吹俾你啊？嗰個波大家互拉，加比爾甩咗位。即係，但係咁你算俾卓基個人質素，但係反而你問翻阿仙奴自己球迷，阿仙奴又值唔值得喺3波度入到一個波咧？真係
呢個真啊，真係呢個真啊。真係唔係好覺得係有機會入到一個係啊，波。同埋我覺得阿三仙奴根本就唔需要本身啊，即係如果佢哋心理質素冇咁差嘅話，其實根本就唔需要擔心。即係好似你而家睇翻佢之後剩低嗰4場，其實佢係好踢過曼城，同埋你覺得失球其實基本上而家係一樣。一樣。其實係啊，其實係冇需要擔心，你做好自己 OK，但係佢哋冇呢個心理質素，即係咯。不過呢個題外話啦，最後就曼聯就。即係我想講，曼聯其實對親賓福特都冇乜好嘢，都係嘅。即係係啊，雖然主場，其實你對親賓福特都冇乜好嘢，咁所以其實我甚至咧，咁班奴話實揀㗎啦，個個都，但係其實我真係唔覺得班奴真係會 OK，我真係真係好 OK 有啦，我好唔係有懷疑好過爬馬嘅。真嘢唔好攞出嚟講啦。唔係，所以就係、但係講明先就係我已經試過幾個禮拜啦，冇 cap 到搬路，跟住就賴咗嘢啦。咁就你中意聽就聽啦嚇。係啦。咁但係另一個你講，你冇下撚咧，啲人係 cap 搬路嘅，佢哋係啦，冇錯。所以我就話搬路個人佢追緊20個助攻嘛，佢好有動力嘅。哦，呢個係嘅。基斯以每一隊去分析完之後，不如昌榮，我哋以每一個位置你分析一下。可以啊。純粹我講完㗎啦，其實最前中後就係前中後，你又會揀邊個咧？昌榮，唔，你等陣先，你等我講埋最後一個先。曼聯仲有一個古亞，因為古亞啱啱琴日冇練波啊，佢琴日冇去 training 啊。唔係啊嘛。唔係，但係佢係細嘢嚟嘅，即係佢係細傷嚟嘅，所以理論上應該出得嘅。但係佢琴日冇 training，所以呢個純粹 for your information 嘅。呢個都緊要咁呢個我哋係啊，理論上應該會出嘅，但係呢個真係 for your information，你可以即係你哋諗諗，係咪即係會唔會播？係啊，就係咁啦。你繼續講。點啊？大生想講咩？我想話基斯頭先以每一隊波去分析咗嘛。係咁。我又想聽下昌永講下，如果以前中後咁樣佢又會揀邊個咧？因為我冇 free hit 啊，所以我唔使諗咯。你聽機師啱噶啦，啱嚟嘅。屌我 cap 爬馬，你追咗我，你聽嚟踢咩？嗱，我話心水你啦，今個禮拜麥加復出，佢懷恨在心啊！今個禮拜麥加復出啊！唔係，我想講咧，我唔係話咩，我上個禮拜換人嗰時咧，昌永係話屌俾撚埋功課你抄啊，你自己都唔撚識抄，仲係咁喺度話我係咁喺度問，跟住我係咁喺度諗咧，就係話會唔會真係有啲人踢足2場都仲要低分人哋踢1場嘅？點知爬馬真係咁踢1場，唔該李生係踢1場，唔該你搞清楚先生 ，OK？對啦，分別唔大啦，你明白嗎？唔係，我想講我個 Hill 第2場都入烏龍波啊，頂佢個肺！係咩？我冇佢啊！係啊，屌你老味，人哋新尼斯就助攻，佢又入烏龍波，頂你個肺真係！我想講多樣啊，過去5場波爬馬加埋嘅分啊，都唔夠下撚1周高啦。Jeffrey 我駁你唔到啊！唔係，或者大生，你啱啱問嗰個問題我答啦，即係我可以就咁講一講最大路嗰啲嘢，跟住 differential 嗰啲嘢自己諗啦。最大路其實就籠就係阿仙奴啦、拉亞啦，跟住之後可以諗森林嗰個嘅，或者新特蘭。咁呢個可以諗，呢啲最大路啦。沙斯同埋魯夫。基斯啊，係啦，我唔係想打斷你啊，我唔係想打斷。我純粹講，我唔想你嘥咁多口水喺呢個人身上。佢冇 free hit，你冇嘥時間喺呢個人身上啦。佢冇 free hit 啊，你唔好同佢講咁多嘢啦。你係我哋最後嘅希望啊，表弟啊，壞之偉仔，冇撚嘥基斯時間。基斯今個禮拜係要贏嘅，冇撚輸俾我。唔係啊，你等我放啲山拉出嚟先啦。OK，你繼續放。冇，跟住之後後衞就梗係阿仙奴啦，梗係加比爾啦，跟住之後梗係雲迪克啦，跟住之後再加個波魯啦，加個熱刺啦，跟住之後就中場就停一停先，喂，你對曼聯嘅麥加亞係一啲尊重都冇喎，呢場波嘅復出喎。
你不如收線啦，你自己講你自己嘅 recommend 出，唔係我知你個陣嘅，我可以代你講噶啦，麥佳亞，跟住之後前鋒就蘇魯姆啊，蘇魯姆亞尼，都老冇啦，唔係講真講，你講翻先，講埋先，講埋佢中場。冇啊，跟住我基本上都係講啲最大路噶啦，跟住班奴啦、古亞啦，跟住之後沙拿啦、加寶啦，係啦，跟住之後就Wilson， 跟住頭先都有講過邊個？其實我覺得係啦，森馬維係嘅，係傑斯位置係啦，依幾個大路少少，咁跟住前邊最大路就寶雲啦，查洛寶雲啦，跟住之後就係阿蘇蘭基就可以 defensive 諗，跟住仲有係啦 battle， 跟住仲有 battle 係啦，依幾個就最大路咪伊哥咯，邊個啊？阿泰高啊，對曼聯。佢第一周泰亞高，我覺得好少人揀喎。佢第一周佢第一入兩球啊嘛，我記得入兩球㗎，係啊，入兩球啊嘛，我記得。但係同埋個人嚟講，阿泰高爭緊神射手，佢唔會少人揀喎。其實你前鋒唔係好多選擇嘅啫喎。仲有得追啊！佢個神射手，所以阿泰高都即係個人戰意都係一定係高漲嘅。我個人覺得係前鋒咧，其實你呢個禮拜咧唔係好多人揀嘅，我覺得太高多人揀嘅，我自己覺得。你諗下，阿仙奴前鋒你好難揀啦，揀唔落啦。曼聯前鋒你揀唔落啦，你利記前鋒你揀唔落啦，係咪先？咁你最多人揀，你一定係保雲，然後保雲一定最多人揀噶啦。咁跟住你屈堅斯啊，係屈堅斯唔記得咗。好落去你係屈堅斯同埋太高嘅，其實你唔係好多選擇嘅，好老實講，我自己覺得。選擇其實係唔多嘅，真係選擇真係唔多。但係我會擺太高擺到好後咯，因為即係其實阿昌永之前都有提過，太高其實係嗰啲你戰意幾高都冇撚用，你個波位唔到落佢度，其實就冇撚用。係啊，係啊，即係所以。咁你真係對曼聯好有信心喎。我對我嘅麥佳亞好有信心啦。係啊 clean sheet 嘅應該，所以應該係揀麥佳亞、戴洛治同埋阿天皇仔。啱啊，啱聽。咁唔好我想講咧，你哋咁樣咧，你會搞到咧啲人個個都唔聽咯。你係咁放生 I 出嚟，大佬。唔會，人哋生 I triple captain 都126分啊，靠呢啲啦。係佬，但係佢冇用多魯姆亞嚟啊嘛，屌！你又冇撚抄我呢啲啦，大佬啊！佢用麥圭亞，用多魯姆亞嚟攞到126分喎，真係話佢唔係生 I 啦。係冇問題嘅，冇問題嘅。昌永食咗我個 triple captain James， 佢都繼續同我傾偈啦。OK 嘅，冇問題。有時兄弟一世嘅，屌我哋呢啲最全民嘅，到尾1分踩草 triple captain 攞3分啊，加埋3分，攞3分啊！大家搞清楚啊！俾個水撚咗嗰個後衞，呢啲冇兄弟咯，不嬲都係啊！依家正仆街嘅，跟住依家講緊咩啊？嗱 ，free hit 啊，我講完啦，係你講啦。好嗱，冇補充之後咧，咁啊，戴生唔講啦，因為戴生係等位嘅，咁啊，所以啊 skip 咗佢啦。你未喂完啊，大佬！意咩啫？我啲生挨爬馬 captain 啊嘛，你再講啊。OK， 下個 呢個禮拜點部署？呢個禮拜冇 free hit 啦，咁啊呢個禮拜我都係 kind of 都放棄噶啦，冇，因為我出唔齊11個嘅，我唔夠分。不過但係咩啊？你有幾多個人出到咧？我出到8睇下先，1、2、3、4、8、9、10，計埋啲後備咯。7個8。我得8人足球啊，今個禮拜。哦，你都好過嗰次石頭。所以今個禮拜咧，我係為咗石頭嗰次好似唔使輸錢喎，想講。你要講啊，唔使輸錢石頭。佢上次嗰次唔使輸啊，佢石頭得10幾分啫，嗰次。10幾分唔輸啊，大佬。咁佢今次7幾分都要輸。唔係，喂！呢一周我基本上就係為咗最尾4個禮拜咧，所以我扣咗4分，換咗2個人嘅今個禮拜。即係今個禮拜為咗最尾4個，即係最尾4周最後衝刺。
邊兩個？咁我換咗JP 頂唔順啦，車路士真係換咗阿寶雲啦，跟你啦，抄你功課啦。 Very good 後防咧，我入翻一個愛華頓嘅，我入翻達高斯基， OK，但好似幾因合理啊。為我覺得愛華頓，因為佢依家其實都仲喺個射程範圍裏面，同埋頭先阿基斯都有講過愛華頓防守係 OK 嘅。咁我係用佢換咗邊個咧？我睇一睇，我用咗邊個扣4分換佢咧？哦，我雲比沙加，我換咗雲比沙加，係雲比沙加冇得正選，禮拜 clean sheet 斷勾你記唔記得？冇出未打上個禮拜啊嘛，我一見到即係韋斯咸4-0，我幾撚開心啊！仆街，屌你老味，冇出喎屌！喂 Jeffrey，其實我想講咧，你今個禮拜橫掂都諗住放棄咧，點解你唔換多幾個？我咪，但係我其他我依家仲有諗緊，我諗緊歪人仔我喐唔喐？因為其實你話嗰個陣我其實冇乜人，我係想換嘅，因為我覺得已經我收姜都係用呢個陣嘅啦，基本上。即係我依家如果收姜華布根、麥佳亞、達高斯基、雲迪克、新尼斯，跟住中場古亞、班奴、傑比斯位置斯曼游，跟住前鋒保雲、夏蘭特、利雲。咁其實因為利雲我有諗過換嘅，但係你呢個價位咧冇咩更好嘅選擇，所以其實都係喐唔到。因為我依家用到啱啱好0蚊嘅，啱啱好用到0蚊，基本上嗰個你想換啊，有錢換咯，咁所以嗰個位喐唔到啦。咁我係諗緊蛙人仔同埋蛙人仔換唔到，但係又係咁講啦，蛙人仔5.5，又係呢啲 budget 又係未必有更好嘅選擇，所以都真係冇乜得喐到咯。OK，係啊，唯一有個位就斯曼游咧，我睇完佢最近啲表現咧，好似已經過咗一個換卓機啊，係啊，我都係咁諗，換卓機呢個呢個都可以諗下。你下禮拜先換啊，機都係。我有呢個禮拜冇曼城啊。係啊，冇曼城，所以我都諗住啊。因為冇曼城咁，你話可以換佢嘅咩？唔使扣分㗎。你梗係唔換佢啦，你下個禮拜，你呢個禮拜冇曼城。下個禮拜先啦，係啊。因為就算斯曼游換卓機冇乜分別，下個禮拜換都一樣啫。係啊，冇錯冇錯。曼城冇乜影響嘅，其實。哇，鬼唔知阿媽女人喎，跟住繼續講出。冇啦，係咯，係咁咯。今個禮拜我都預咗，今個禮拜俾大家恥笑噶啦，俾大家劏噶啦。我冇卡，冇。唔係，但係我想講咧，唔係得你一個冇卡，應該好多人都冇卡。好多人都冇啊，好多人都冇啊。係咩？好多人都冇啊。咁我嚟今個禮拜真係大家踢小型球。呢度4個人有3個都冇卡，得基斯有卡。同埋咧，上個禮拜用咗 free hit 咧，發現咗咧，原來係換人名額會冇咗喎。上個禮拜都係。係啊，原來係當佢唔計噶嘛，佢唔會多一個俾你噶嘛。係啊。屌仆街！我仲諗住今個禮拜可以有3個，點知最後得2個。你個陣2個都夠啦。好啦，好啦，我諗阿 Jeffrey 都冇乜補充啦。係，咁我就俾阿戴生嗰陣，大家望下先啦。大家幫佢執下藥，睇下點搞啦。你知佢好多問題嘅。大夫，嗱呢條友101分嘅，我唔想講嘢㗎啦。你撳翻佢上個禮拜嗰陣啦，應該要，因為佢今個禮拜 free hit 啊嘛。啱。係啊。呢個咁嘅陣，嗱哥頓係紅色。係啊，哥頓又已經冇啦。戴生你講。係啊，喂，佢出得齊嘅喎，佢唔係打小型足球嘅喎。你睇下佢3個。但係佢咁多紅色嘅。我依家哇，你有排換喎。3件咯。咁呢周梗係換咗依雞先啦。依家又換緊㗎啦。依雞同埋哥頓都要換啦。依家世界盃都踢唔到。我本身係天巴出嘅，點知天巴都由黃色變咗紅色。係啊，變咗紅喎。天巴唔頭先好似話佢阿迪達啲嘢講嘢未必順啦，但係佢嘅 update 係天巴好似係唔 ready 嘅呢個禮拜。唉，咁啊慘啦！又集要出嗰個咩莫斯基拉，嗰條友成日踏車咁鈍到咧。唔係你踢冇所謂㗎。即係都係渣嘅嗰個都。阿大生，我唔明點解佢唔係出 Ben White 咯？哦，佢但係係佢係出嗰個嗰隻法甲過嚟嗰個啊嘛。係啊，佢嗰日對住曼城啊，道古卓基斯曼游，基本上佢都跟住阿迪達74分鐘都頂唔順換走佢啦。可能呢佢唔得喎，嗰個莫斯基拉好啦廢喎，我覺得睇佢踢。佢下功夫冇，
係得個大嚿，可能踢中堅會好啲咧，踢右閘真係又冇助攻，唔知出嚟做乜鬼。跟住佢其實依家基本上4個閘位都係中堅出身嘅，係一個正宗閘位都冇。冇錯，咁所以你亦都側面反映到點解阿仙奴嘅功力咁鬼疲弱啊！真係冇兩邊側擊就冇噶啦。兩邊側擊冇啊，跟住你馬杜亞基就真係得個推字，古古怪怪帶波出界，佢唯一嘅作用就係幫阿仙奴博角球。好啊，但係最近阿仙奴啲角球已經唔都唔靈生啊嘛，最慘係係嘛？係啊，最近阿仙奴啲角球都唔得啦，即係可能即係冇俾陀地啲球證啊，真係。真啊！所以阿仙奴真係，哎呀，嗱咁咧，阿咪準備哭喪啊，阿咪真係。所以呢個陣咧，其實依雞又一定係阿傻傑一定要執啦，換緊噶啦，依雞咪換保雲咯，好嘛？換到保雲嘅，保雲合理啊，係啊，你呢個好合理啊。哥頓啊換傑斯哥頓維治咯換傑斯維治都合理。但係係啊哥頓可以換古傑斯維治都合理亞咯，我覺得。古話頭先講完話可能唔出喎，你又係咩？俾晒係喎。抹晒氣，唔係有聽呢個真係唔知嘅，佢佢冇黃色冇冇訓練啫係嘛？係啦，佢冇訓練啫，但係就冇消息話邊佢可能冇訓練都出，冇訓練就揦嘢噶咯好難講，真係唔知。呢個真係冇自己諗訓練，等人踩草嘅真係賴嘢。喎。anyway 係啦，呢個自己諗。自己諗呢個真係。咁跟住天巴扣分換咯，都係要係嘛？如果我出唔出扣分換11個，唔明我哋，如果你出到11個，點解要扣分換嘅？出唔到啊！就係你安達臣可以擺翻出嚟噶嘛？係喎安達臣有出啊，佢出唔到喎，佢仲有斯曼由左個拍到，跟住 Tavernier 唔係，你而家有8個出得咯，你而家有8個出得，你如果換2個就10個咯。係咯，咁咪即係都係揸一個咯，即係天巴都換埋咯。有冇必要？我就係啦，我就覺得睇下有冇。我覺得冇必要咯。必要喎，你扣4分，你換個後衞翻嚟，你要保證佢攞到分喎，大佬。唔易嘅，唔易嘅。唔容易。咪咯咁，啊係，咁有啲8人足球嗰啲可能會好，我應該都好少應該大少把你呢周出到10個人應該唔使輸噶啦。我哋個 lead 嚟講，我想講咧，我幫阿星哥執咗個陣，但係我今個禮拜幫唔到佢 free。就係 deadline 咯。係啊，佢諗住踢幾多個？我望，我望下先。佢可能得3人足球。唔撚係啊！咁樣大劑，啱夠半場嘅啫喎。你問我唔知啊，你望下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等先啊，嗱，佢呢個禮拜咧，基拿佢有班奴啦，有班奴，有基拿靴，有加比爾。基拿係啦，班奴、基拿靴、加比爾。 2、3，有加拿， A，有加拿1、2、3、4。安達有臣啦 Anderson 冇啦， 5個咯，係咯5個咯。踢5人阿狼係咯5個。咁5人足球，佢打籃球嘅啫喎。去坐場，佢打去坐場，佢打籃球冇後備換添喎。呢隊我哋佢係瞓覺，呢個唔使睇噶啦。OK，呢個俾錢唔使望。仲有邊個差唔多咁嘅樣啊？嗱，我想講，我記得彬彬點解我咁留意咧？因為咧，好老實講，佢今週好高分嘅喎，彬彬。今年咧，我想講今年我終於排第3啦！我話你知，我咦終係喎，你於上到第3咯。我過咗啲撲街啦！我話你知，石頭你翻去瞓覺啦！你個 TV 仔輸硬噶。唔係，等陣先。其實 Jeffy 同埋蛙仔都好高分嘅，加埋個 base，所以唔重要你明我贏石頭得噶啦。一支 V 仔係咪？係啊，唔重要噶，佢自己吹晒佢啊，佢自己輸咗。Anyway，咁我依家咧最近我就係彬彬。咁咧，你撳下佢嘅陣咧，佢同你爭幾多分啊？佢同分，但係佢用晒啲卡噶。哦，你話彬彬嘅陣，加比爾出加到比爾、 ，Wilson、懷斯、太高。 4個，加比爾 Wilson 太高。班奴、班奴、 6個，佢呢個雲迪克，華迪克呢個6出6個，一個佢可能有一個係咪有個換人名額？佢換一個。佢個籠咧？換一個，佢2個籠都出唔到啊！係啊7個，佢踢7人呢個禮拜踢7人，
所以 OK 嘅。咁啊，好留意我爭前3名嘅。O K 嘅，你真係講得出嘅應該啫。係我最後嗰個歐聯席位而家爭緊，我話你知 OK 嘅。咁啊，不你咧，你出到幾多個啊？你我出到，你望下咯。寶雲太高，我嗱話埋俾你聽，我呢個禮換咗屈堅斯噶啦，我入翻去，我對佢嘅愛係要再要再搏一搏。恨鐵不成鋼啊！我係換走咗個租拍度嘅，冇計，車仔係不堪入目嘅，冇辦法，呢個係要承認。即係我同阿 Jeffrey 最近呢幾個禮拜，我哋每個禮拜車仔只要輸，我哋都係喺度講堅持一樣嘢，就係車仔 high 極都會入到波，係每個禮拜都大巴掛落我哋度。真其實你都係8個嘅啫喎。 1、2、3、4、5，呢個依家有機會出。佢話我唔計佢先啦，6、7、8係喎，屌啊！你以為你自己好齊腳？咁我要諗喎，等陣先，我換諗仆街人，我笑過人哋聽6、7人，我都係8人喎。咁你沙加出到到咪9咯？而家出到9，天巴我唔知，但係我想講咧，喂，你記個籠咧由紅色變到黃色喎，咩事啊？而家算啦，我已經我你都冇對佢入咗啊有期望啊！我入咗佢嘅第3籠做後備。哦係咩哦活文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因為3.9啫。 ？OK，乜上個禮拜阿馬特舒維利係中途走場噶嘛？要出埋啲咁嘅奇招，為咗唔好輸錢呢個禮拜。喂，我都唔係好救人喎，睇睇下兄弟，我頭先仲笑鳩人，係撚喎，等陣先，1、4、5、6、7、8，真係8喎，兩個沙加出到咪9咯？你唔好到沙加死先得噶。屌你佢攤撚咗半解嘅咯喎，但係本身搞啊！哇，我都要諗喎，換屈堅斯啊！係啊，換咗屈堅斯啊，即係早炮到冇得出啊嘛，我都係。你唔換屈堅斯，你都係7人咋？咁我有一個換人名額噶嘛，但係我而家換要扣分喎。等陣，我諗下石頭有機會過翻我先咁啦大聲。佢有 free hit 未用嘅喎，我想講。佢乜撚嘢都未用啊，係如果上個禮拜用咗 bench push 收先。係，我覺得你要，如果我天巴換沙列巴冇得諗咩？我搏 clean sheet，然後之後實有㗎，係嘛？好過實有㗎。佢紅緊喎，佢係依家。係啊。佢紅緊，我覺得我寧願搏沙列巴 clean sheet 喎，但係你會唔會好似詹士咁水鳩我㗎？詹士我叫你 triple cap 兩樣嘢嚟嘅。喂，定係咩啊？定係艾利臣換啊？不過艾利臣有機會出嚟 keep 翻啦。咁你係咯，一艾利臣換翻拉亞有冇機啊？龍我唔會再扣4分換㗎啦，龍，我知錯㗎啦。我換係沙列，我換係天巴嘢。你有幾多錢啊？我想問。0.1。哦，即係冇錢啦。係頭先討論完話阿仙奴天巴唔出天巴嗰個換嗰個後衞好鈍喎，你仲話佢會 clean sheet 有機會失波喎？沙列唔係，如果唔係你唯有搏利記，但係利記後邊啲場次難踢嘅，好難搏利記。愛華頓咧，愛華頓作客喎，對，我覺得你哋真係對曼聯係完全沒有任何尊重咯。我係好煩啊！你係咁彈出嚟講，我想係遮鳩你麥龜啊！麥龜冇尊重。首先英格蘭加比爾呢個尾係戇鳩㗎，唔好意思。你唔好俾我物價係有重光嘅一天，今個禮拜就整個天書俾你睇。Brother，good luck，OK，good luck，但係冇尊重，佢唔係加比爾。我今個禮拜咧，我喺呢度立個 flag，我今個禮拜就 cap 物價啊！屌你！你冇啊？哇！你冇唔 cap 啊？我依家 cap，我依家即刻撳，我驚我唔記得。唔 cap，我依家即 cap，唔 cap 正睇係啊答。你知你到時 cap 冇。咗，已經 cap 咗。OK，你而家 screenshot 俾大家睇，send 個。可以， OK，可以。不過講開曼聯，其實我覺得有另一個好啲嘅提議，你用彭馬換卡斯米路啊！
喂，呢個都係 O K 喎。卡斯我揸到我今季尾咯，好似你 send 俾你，揸拍今個禮拜我預咗輸嘅，我就同你玩鋪大嘅。我而家係 cap 緊麥龜啊，嗱，如果你 cap 麥龜，你而家 cap 麥龜嘛啱啱？係啊，我望下曼聯啲場次先，我睇下先。我今場 cap 麥龜啫。我知，唔係我而家望下曼聯嚟緊對利記、新特蘭、森林、拜頓。如果你 cap 麥龜，不如我串啲天巴換麥龜。哇，靜撚咗喎，大家都啞撚咗喎。你諗下呢個麥龜有乜問題啊？操作係幾撚戇鳩？有乜問題？冇問題嘅，大佬 confirm 埋啦已經。天巴可以換邊個咧？但係其實我有啲想搏韋斯咸個後衞嘅。其實認真可以認真，唔係其啊，實係啊認真。係啊係啊，我唔記得咗提啊，韋斯咸嘅後衞我都有希臘嗰個啊嘛。即係呢件喂，但係係認真，你有冇諗過達高斯基咧？冇。我就換咗達高斯基。係啊係啊，呢個我唔記得咗，呢個我都入咗啊，係啊係啊。首先我想我逐個回應啦。首先 Jeffrey 你嘅選擇我係未必尊重嘅。你我都唔揀麥理解排馬一樣。冇問題㗎，冇問題㗎。一個平台有唔同嘅意見嘅 ，OK 冇問題㗎。我寧願搏呢件啦。好老實講，不過咁講喎，呢件後面個賽程唔好踢喎，韋斯咸係難睇嘅，係難睇嘅。我覺得佢有啲爆炸性嘅，佢最近真係。佢係，所以我都入咗 free hit 搏一搏。你搏一搏係嘛？我覺得佢有啲爆。 free hit 搏一搏，但係我一場㗎嘛，你要揸幾場就另一回事。係嘅，但係我後邊都係嘅。達高斯基啦，點解你咁 hard sell 咧？諗住拉埋你攞同一陣線咯。佢後邊嗱，愛華頓對啲咩啊？愛華頓、曼城、水晶。其實佢啲賽程唔難踢喎，係曼城嗰場啫喎。我研究過噶啦，你估我真係鳩蒙你咩？哇！唔係喎，有得諗喎。但係如果你揀佢定揀麥龜咧，兩個，如果一定要你揀，佢都已經我兩個都有啊麥龜啦。我兩個都有。我今周咪扣4分換達高斯基咯。但係你寧願揀麥龜定揀佢？如果一定要揀個，唔係喎，其實講賽程嚟講，好似熱刺好啲喎，不如雲迪芬啦。撲羅咯，我唔係講笑喎，但係佢熱刺個賽程真係可以。係啊，真係可以啊！喂，有隊車路士咁好踢，哇！你冇錯嘅，你係冇錯嘅。講真，熱刺真係有一搏喎！你咁樣講，真係啊！你夠錢咪撲羅咯？你夠唔夠錢換撲羅啊？屌你！我天巴換乜撚？天巴換實夠啦，係啊。咁咪撲羅咯。唉，我唔想依家做決定啊，好易俾你。撲羅好過 VTV 嘅，因為 VTV 燥底啊，有機會紅牌嘅呢個黃鳩仔。呢個真，佢可能唔想踢。屌，見你換到咁唔撚踢。係啊，撲羅好啲嘅，撲羅同埋有係咪有角球開啊？撲羅角球罰球咧啊！係啊。唉，屌有啲動搖添，你講到真係有一搏喎。撲羅上場好高分嘅10分㗎。大山都一齊 sell 喎，咩事啊？VTV 唔好啦，VTV，唉 VTV 唔好啊！一陣上頭攞個紅牌，你真係冇仇報啊，大佬。係。咁我依家個問題就喺天巴度啦。其實就天巴，我諗如果佢紅色，我諗我點都要搏㗎啦。我睇搏邊個嘢。咁但係呢個禮拜咧，我簡單講，其實我就重點乜件事嘅，因為我覺得維拉近況係真係 OK 嘅。咁我覺得係要搏下咯。你前鋒最主要係冇乜選擇，咁所以我就入翻屈堅斯。我哋嗰陣時持有屈堅斯，持有阿羅渣士嘅時候，其實就係 high 咗一排，但係不得不低頭。就揀翻屈堅斯，咁呢個就係我呢個禮拜嘅操作。咁天巴度我轉頭會細心諗。維拉有冇後防啱用啊？卡樹，我唔識啊，我以前用係咯，阿卡樹，但係好老實講，又冇特別好咯，即係佢冇乜誘因令到你想揀咯。放沙咯，但係維拉個賽程係靚嘅，呢3場係 OK 嘅，講真。維拉個賽程係靚嘅，之後3場係
誒維拉戰意成謎啊，都係嗰句。係我唔知啊，但係佢都某程度上都叫穩陣㗎啦。好老實講，依家你要撻 Q 線腳都係你記嘅啫，依家。所以咁我大致上係咁咯。咁呢個禮拜大家有冇啲咩補充啊？差唔多咯。下個禮拜睇我翻嚟麥佳亞，麥佳亞有即係 double digit 我贏啦，嗱，Jeffrey cap 一個咗， clean sheet cap 咗啦。佢最後縮唔縮咧就唔知嘅。我最後我發誓，我依家喺呢個我已經話 channel 度立 flag，我今個禮拜一定係 captain 呢個麥佳亞，我已經 cap 咗啦。OK，咁我諗呢個禮拜大致上咁啦。機師冇補充啦，係嘛？冇啦，冇咯。咁我哋呢個禮拜就差唔多啦。咁我哋下兩好啦，咁第三個好啲咯。 OK 啦。好啊，好啦，拜拜。再見，早唞。拜拜。拜拜。